最左今日係阿豬仔，右邊傑仔，兩個防中今日阿遠同埋樹皮。嗱，今日佢就第一場復出啦，俾啲掌聲佢啦。咁嚟啊！今日場波係好重要，但係其實我哋係有個主導權嘅，我哋仲有2場波，人哋係最後一場。萬一最後和，我哋最後嗰場贏，我哋都升到嘅。所以千祈唔好同佢急住。如果你想升班，一定急嘅，一定急過我哋嘅。所以我哋光頭留意住條防線。今日總之唔好理啦，去到膽區先。今日呢場波係好關乎我哋升班。咁而家我哋其實排第3啦。如果我哋呢場贏咗咧，就直接話升班。但係如果我哋仲有2場波，咁其實我哋今場和咧，下場最後一場贏佢咧，我哋都係會升班。唔好話諗咁多啦。即係當然，如果贏咗就最好啦，就最後嗰場就輕輕鬆鬆踢咗就 OK。咁如果講個分別，可能佢哋對面個平均嘅技術會好過我哋咯。但係我哋始終嗰個團結性啊，同埋我哋個身高係有優勢，所以希望今日喺死球上會有啲優勢啦。佢其實似我細個踢緊青年軍嗰陣時啲 feel 啊，因為有幾個大嘅帶住咁樣，跟住 lead 住啲細嘅，咁我就會俾到一個有啲家庭 feel 呢啲波係。1、2、3，好啦！叫佢啲唔出聲，好想流露啊！佢哋係咁嘅喎，所以冇出聲。落咗嚟先，落咗嚟先，全部安場，冇嘢。轉隻左步，轉隻左步。唔係呢喂，講幾樣嘢啫。第一點講咗防守先，記住豬仔、傑仔係收落去、收埋去先，同阿 Jason 溝通，邊個對呢個？如果喂 Jason 睇到，咁你咪企喺度咯；如果 Jason 睇唔到嘅，你咪嗌佢咯。第二點，咁2個防中一早企翻落去先，俾佢上腳其實唔使驚噶，唔係話下第一腳要攞佢波啊。如果我哋頭先喂咁樣教埋佢咁樣轉身，你又要犯規啦，係咪先？所以下半場留意呢個。我一句啫 ，relax 啲。3、2、1，好啊！俾信心自己啊喂！路要入去收翻入嚟，執第2點，唔好放，係啦，好嘢，路要代呢個，幾錢嘅咋佢？快間！我哋要啊，有啲財12碼。喂，後先，丟了啦，丟了你幾邊嚟啲？你說你邊嚟啲？為佢狂整就唔得㗎啦！我跟你先，頭先就係你呢個位失咗先啦，攞定你先上 ，OK？ No，冇。球員一齊過嚟，過嚟啊！搶翻嚟咁嗰球係咪先？啊！喂，林威， OK， 成長啦1、2、3，冇嘢。又唔係激氣，係集中咗嘅。因為始終呢場波都好關鍵，一身背咗成季。咁如果呢場我哋真係贏咗，咁就直接可以升班，咁就唔使話等到2個禮拜後場波。因為我自己都係球員，我都明白佢哋始終可能今日即係我哋會搞一個50人制啦，對佢哋嚟講係有啲壓力嘅。即係睇到佢哋同平時都係有啲唔同。可能平時佢哋可能硬地可以差到10腳嘅，但係今日即係頂籠都係3、4腳。呢個都係一個好好機會俾佢哋成長，我覺得係會主要都係會谷翻嚟體能啦。因為始終季尾大家都攰啊成，但係同埋最後一場我哋一定要贏啊，一定會主攻啲嘅。希望到時大家有時間都會再嚟睇啦。咁下場就喺4月26號晏晝1點半 Kings Park 2號場，大家得閒到時見啦。下個禮拜5就會講翻我點樣教翻我嗰班學生，記得 CLSS 我啊。